行嗰邊咧，行呢邊冇所謂。我唔知喎，裡面好似有洗浴間嗬。哦，見到，有冇睇？影緊，影緊。係應該好耐好耐嘅應該。係咪清朝時間嗰段時間啊？行嗰邊咧，行呢邊冇所謂嘅。行邊啊？啊？行呢邊，行呢邊，行呢邊。啲戲院啊，色龍街啊，色龍街。咪啦，行出去大街好喎。裡面啊，呢個裡面係咩啊？嚇？出嚟大街算啦。谁？我的 Google。臘八鼻，我好中意食臘八鼻，鹹鹹地咁樣。行邊邊？冇所謂。係嘛？煮飯嗰陣時，個臘八鼻啊擺喺上面，跟住乜都唔使理啦。係，呢度滴晒落去嗰啲好香嗰啲臘鴨飯。唔大嘅電飯煲。
榮興里啊，榮興里街。榮星里行嗰邊啊？好。廟街嗬，價錢。係啊，上面。我哋之前買30幾蚊嗬，好似一隻雞翼啊。我哋以前咪都唔買過嘅。對面嗰度。啊，幾錢啊？30幾蚊好似。唔知。呢個公園。以前喺呢度公園做過嘢。雖然啲同事嗌佢嚟呢個公園做嗰個凳，嗰個色凳。色凳。裏面好似有細肉間嗬，接咗。我哋就呢度坐算啦，係買嘢過去呢度坐算，唔行噶啦，一個。以前呢度擺嘅。整啲嘢過去食。斬啲嘢斬啲燒味咯，斬啲雞髀，係啦，一陣買盒雞翼，跟住攞啤。應該有冇啊？呢邊咧，嗰邊啊？呢邊應該冇喎。咁啊，嗰邊行嗰邊。呢行翻轉。整個燒味喺度坐，你齋飲啤酒都依家體力勞動啊！你齋飲嗰個啤酒頂唔過。哦，前邊。咖啡都買得好貴嘅啲咖啡。